OK，好啦，誒，OK，大家都 ready 啦，好，好，歡迎大家參加我哋今日嘅 The Chill Guys Books Club 線上讀書會，歡迎大家，係啦，咁我哋今日咧就有好幾位朋友啦，來自世界各地嘅朋友，咁一陣大家分享都可以 welcome 大家用唔同語言都可以嘅，即係廣東話啊、英文啊、普通話，大家都 welcome 冇問題嘅，係啦。咁另外就係我哋今日咧就remind 我哋會有個錄影啦，之後我哋都會係擺上我哋個 YouTube Podcast 嗰度咧，俾大家去重溫嘅。咁如果大家覺得都上鏡嘅，都習慣上鏡嘅，咁可以開 cam 啦，鼓勵大家都開 cam，咁大家個互動會比較好啲。咁如果大家係怕醜嘅，唔想上鏡嘅，都可以係好似我頭先咁樣開個公仔頭像嘅 filter 咁樣都可以嘅，係啦。咁我都鼓勵大家都開 cam 啦，咁樣大家個交流啊、互動啊會好啲啦。我又係啦，歡迎大家。介紹下今日嗰個流程係會點樣咧？係啦，好簡單，我哋會先開始就大家都互相介紹下、認識下先咁樣啦。咁就30秒、1分鐘咁大家介紹下。咁然之後咧，我哋就會輪流咧去擔任呢個主講分享，就輪流分享一本嘅讀書分享咁樣啦。咁然之後亦都歡迎大家咧可以有多啲嘅交流啊，互相去探討咁樣嘅，係啦。咁亦都可以 feel free 咁樣去開咪去做分享啊、交流啊咁樣都可以嘅。如果大家隨時想開咪想講咧，就撳一個microphone 嗰個掣咧，就隨時可以開咪嘅。我都鼓勵大家，如果習慣上鏡嘅話，都可以開 cam 啦。咁我哋嗰個互動交流會好啲嘅。咁就我哋先開始一個大家互相破冰開場先，大家互相簡單自我介紹先。不如我哋就順住呢一個順序咧，好嘛？咁就不如我哋先邀請阿 Connie 簡單自我介紹下咁樣先。冇問題 ，Hello， 大家好，我係 Connie。咁long story short 啊，一分鐘嘅話，咁我之前咧喺19年嘅時候就離開咗香港啦，咁所以咧就去咗台灣6年，咁然後咧一路都喺台灣嘅software 嗰度，即係科技業嗰度咧做 product marketing manager 嘅。咁而家啱啱離開咗台灣，咁而家喺清邁流浪緊，應該咧過年之後就會翻香港，咁睇下會唔會香港有機會揾工啊，或者之後可能亦都去新加坡啊咁樣，咁所以就會繼續喺全世界繼續流浪咁樣。OK， 好 ，thank you，Connie。跟住就不如我哋邀請阿叻做個簡單自我介紹下。Hello， 其實咧咁係啦，今次我有第2次參加呢個讀書會啦。咁本身咧係我係好中意睇書同埋去寫嘢咁樣嘅。咁我以前咧都做過傳媒嘅，做過記者咁樣。一啲文字嘅記者，咁我自己最中意就係睇人嘅故事啦，係啦，咁所以都係啦，即係睇好多人物嘅傳記咁樣。咁一陣我接落嚟分享嘅書咧，其實都係同人有關嘅，係啦，咁係啦，我簡單介紹係咁多啦。好 ，thank you 阿叻，咁不如我哋就邀請阿 Melody 簡單介紹下。大家好啊，我叫 Melody，我家下咧就喺新西蘭呢邊啦。然之後咧，我就係比較中意讀書同埋旅行啦。咁平時就比較中意同人哋分享去旅遊呢啲故事啦，我自己見聞啦，就比較中意分享呢啲。咁接落嚟後邊個分享會咧，我嘅分享嘅一個係關於旅行嘅一本書，希望大家會中意咯。大概係咁樣，唔該。好 ，thank you Melody。OK， 咁跟住我哋就我自我介紹下啦。我係阿明啦。咁大家認識我可能知我係HKESE 嘅創辦人啦。
係啦。咁 HKESE 除咗我哋係一個online 嘅平台啦，即係揾工招聘嘅平台啦，咁另外亦都係一個 community 嚟嘅，係一個社群。咁啊，依家咧呢一年啦，2026年啦，我都想做多啲係一啲嘅 knowledge sharing 嘅嘢，所以咧就有咗咁樣讀書會形式嘅活動啦。咁透過咁樣形式嘅活動，可以大家互相學習，大家一起交流，咁樣可以互相指教咁樣嘅，係啦。咁啊嚟緊都會想 regular 都會有咁樣嘅活動嘅。咁我自己興趣就幾悶嘅，我自己興趣我會睇書啦，同大家一樣都中意睇書啦。另外就係我會行山啦，中意行山啦，啲間中會做 gym 啦。咁啊如果大家都中意行山，都可以約我一齊行山嘅。咁係啦，咁我就介紹咗啦。跟住就不如我都邀請阿 Yoyo 會唔會都想介紹下自己咁樣？可以，我而家係街，聽唔聽到啊？聽到。聽到。 OK，咁係啦，我係未 ready 準備一本書嘅，所以今日係旁聽咁樣啦。咁我而家就喺一間 broker firm 度做 personal assistant，呢個係我正職啦。然後我嘅副業咧就好廣嘅，我會拍下 YouTube 啦，分享下一啲健康啊，或者一啲正能量啊，講下故事啊，同埋我骨子裏其實好中意寫嘢嘅。咁都有參加過嗰啲咩青年文學獎嗰啲比賽嘅，但係就係可能我功力都仲尚淺啦，同埋我嘅故事都一路 build up 緊，咁所以都希望今年可以完成一個完整嘅故事啦，就係咁樣啦。好 ，thank you，Yoyo。Thank you。OK， 好，咁我哋就呢個破冰開場，就大家互相就認識咗啦。咁跟住落嚟咧，就進入我哋嘅閱書分享嘅環節啦。咁不如我哋都用翻頭先嗰個順序啦。咁首先我哋就邀請阿 Connie 同我哋做個分享咁樣先。好的，冇問題。因為我啱啱喺台灣翻嚟咧，咁所以我喺講廣東話上面咧，可能會有少少嘅障礙嘅。咁麻煩大家多多包容。咁我今日想分享呢本書咧，其實就我自己好中意睇工具書嘅。咁所以咧，今日想講嘅呢本書咧，其實都係同工具即係比較，因為你哋可能文學嘅底子比較深啦，有啲會有傳記啊，或者會有唔同嘅散文啊。或者故事啊，咁我本人咧係比較務實主義嘅，係好中意睇工具書嘅。咁咧，所以希望今日分享呢本咧，應該會對大家有幫助咧。咁其實就係一個面向咧，你哋都係會用得到嘅。咁就係呢本書叫《超速學習》。亦都唔好介意啦。我呢份 deck 咧係啱啱5分鐘之前先叫 AI project 嘅，係啦。咁但係咧係 based on 我自己嘅讀書心得啦，同埋我喺 Notion 入邊嘅讀書筆記咧，去 gen 咗一份slide 出嚟咁樣。咁呢個超速學習咧，其實佢嘅作者咧亦都十分之犀利嘅。咁佢係自己親身去實驗超速學習，即係例如佢想去好似喺唔知3個月內定唔知半年之內讀完一個MIT 嘅課程啦。即係麻省理工學院嘅課程啦，跟住又嘗試一年內學4種外語啦，然後即係好犀利嘅。咁所以咧，其實佢自己係有親身實驗過，咁我亦都覺得呢本書係更加之可信可取，因為佢係即係自己親身經驗過，然後再將methodology 寫翻出嚟嘅，係啦。咁咩叫超速學習咧？咁佢嘅定義咧就係其實係自己去做選擇嘅，因為其實書入邊咧亦都有好多批判傳統學校學習嘅，或者喺學校嘅 syllabus 佢嘅一啲教學嘅方法嘅一啲弊處係啦。咁所以咧佢就非常之鼓勵咧成年人喺離開咗學校之後咧，自己去揾一啲你想去學習嘅課目或者係項目去做自主學習。咁然後咧，亦都因為佢亦都知道大家成年人啊冇乜時間啊，咁所以咧亦都有做咗呢個超速嘅呢個舉動。
係啦，咁就係咧，其實佢話學習咧，我覺得最 key 嘅呢句説話咧，就係真正嘅學習咧，其實係喺你想做嗰件事嘅過程當中去學習嘅，就而唔係話我哋坐喺學校6年12年，然後日日坐喺度單向咁樣老師輸出，然後我哋單向吸收。咁真正嘅學習咧，反而係即係做中學。咁亦都非常快速咁講解下，就係點解需要超速學習咧？咁其實有幾個即係現實啲嚟講嘅，咁佢就會話你學多門技術，咁你咪冇咁易即係你可能工作穩定上面啊，或者你職能上面會有多啲嘅籌碼啊，或者點。亦都會有職涯嘅轉換啊，咁或者有啲即係 internally 嘅會有啲建立信心嘅部分啊等等啦。咁而我覺得咧，其實佢有講咗一句説話咧，我覺得係最影響我最深遠嘅，亦都係今年咧，我係想去再嘗試一下嘅，就係see how far we can go。即係睇下我哋自己可以將自己 push 到幾遠，咁呢個亦都同我自己今年個人嘅目標啦，或者我今年個人嘅主題咧係相關嘅，就係我唔小心分享咗自己嘅。咁我今年個人嘅主題咧就係想做多啲唔同嘅 experience。我以往過去每一年咧，即係可能香港人比較長啦，咁我好多年嘅每一年嘅主題咧都係話我要進步啊，我要成長啊，或者我要點啊。咁但係今年咧，我反而將進步、成長或者加速即係呢啲嘅成長類嘅字眼咧，我係拋棄咗嘅。反而咧，我係想做多啲嘅 experience， 即係我係想去多啲體驗下世界，或者即係純粹就係冇意義嘅，即係背後唔需要有意義地去做，嘗試下做呢件事咁樣。咁其實咧，佢入邊亦都講到9大個步驟啦，或者係方法啦。咁呢個咧，我覺得我之後都可以再 share 翻我個 notion 俾你哋嘅，因為 slide 整理出嚟嘅咧，我覺得亦都未夠，即係唔夠深嘅。咁其實咧就係好簡單，就係你首先一定要知道自己點解要學習先啦。咁我亦都可以之後用我之前試過嘅一個方法咧，去同你哋介紹嘅。咁我之前咧有嘗試過想去做健身教練嘅，即係喺我做 marketing 嘅本行之外咧，去嘗試下做一個健身教練啦，開拓下副業啦。我本身自己都好中意健身嘅，咁所以咧其實佢就佢有你等我一陣啊，我查翻我個 notion 筆記先。係啦，佢就係咧，尤其是依個標杆學習法啦，咁佢就話你一係咧可以參考下其他人嘅路徑啦，或者你用直接學習嘅方法去做。例如咧，應該係呢個係啦，直接學習嘅方法就係如果你係想做健身教練嘅，你最快嘅方法就係直接嘗試去指導別人，而透過喺指導別人嘅期間咧，你去學習點樣做健身教練。咁所以咧，你就要再即係回推一步，就係咁我點樣先可以開始指導別人咧？咁你就開始可能你係從你身邊嘅朋友出發啦，問下會唔會有人願意俾你無償咁樣去指導下，或者你亦都可以開始喺網上面做 marketing 啊，或者去提供一啲免費試堂啊等等，去累積唔同嘅教學經驗。咁所以咧，我覺得直接了當呢個法則咧，對我嚟講係十分之快嘅，就係我唔需要喺度慢慢諗，我究竟需唔需要去上嗰啲咩運動解剖學啊，定係我去考個健身教練牌啊，定係點啊？當然呢啲都係一啲其中可以有嘅方法，但係咧，如果你嘅最終目標即係以終為始嘅，佢入邊有講到其中一個方法就係以終為始。如果你最終嘅目標就係透過指導別人去成為健身教練嘅話，咁你就直接去指導別人啦。咁當然唔係話我係咪完全冇健身嘅知識啊，或者我冇執照啊，或者我冇上嗰啲運動解剖學啊，或者基礎解剖學，我就可以去教學生咧？我會唔會即係教錯咧？咁當然呢啲就係即係你自己要去再慢慢去點講咧？去 Google 下，去多啲參考下等等嘅方法。係啦，但係即係我覺得呢樣嘢咧，對我嚟講亦都幾震驚嘅，就係以前我哋可能諗，如果我要想去做一樣嘅時候咧，我就會循序漸進啦，即係比較
點講咧？台灣好叫比較笨嘅方法，即係比較蠢嘅方法就係我一步一步嚟啦咁樣。我可能就我考咗個牌，然後我又去上堂，然後我又點，然後我就可能去入嗰啲咩 24/7嗰啲大型嘅健身中心，然後再去做實習教練啦，咁樣一步一步上。但係咧，即係佢以終為始嘅呢個方法咧，係教導咗我，你想去做啲咩咧，你就直接嘗試去做咁樣。咁然後咧佢入邊亦都有好多，因為學習有唔同啦，即係例如我舊年有嘗試過去學做健身教練咧呢件事，咁會有切開好多唔同嘅，即係佢呢度講切開好多唔同嘅施力點嘅，或者係有好多唔同嘅技能嘅面向嘅。例如健身教練就係首先你可能亦都要有基本嘅 sales and marketing 嘅技能啦，因為你要去揾學生啊，你要去賣堂啊，你要去即係你要同學生去保持交流啊，你先有收入噶嘛。然後咧，亦都會有良好嘅説話技巧啦，因為你要將你腦入邊所諗嘅，同埋你即係你嘅健身知識去轉化做語言，然後去指導學生啦。然後第三個咧，先至會係基本嘅一啲，例如即係同健身相關嘅，啱啱講嘅基礎解剖或者運動解剖學啦，或者係一啲即係嗰啲叫咩咧物理治療類似嗰啲咁嘅知識啦，咁所以咧，其實佢就會話，你亦都可以咧切開，即係將你成件事切開有幾個唔同嘅技能，然後咧你針對最弱嘅嗰個部分咧去做操練咁樣。或者咧，作者佢喺書入邊咧，亦都有講過，佢係想喺1個月之內咧，由畫畫小白咧，去轉到做素描大師嘅。咁佢亦都真係成功咗。咁佢亦都係咧，將自己嘅素描技能咧去拆開，因為即係素描唔知我講唔出啦。素描咧好似係有幾種唔同嘅重點技能嘅。咁佢就將佢拆開，然後咧就透過模仿去做，即係去加速自己嘅學習咁樣。即係咧，唔由零開始慢慢畫，而係咧佢直接抄人哋嘅素描，然後抄到咧某個位，佢發覺嗰個位我點畫咧都畫到好似人哋咁靚嘅時候咧，佢就將嗰個位單獨拎出嚟，然後再去做操練。咁所以咧就係融合咗切割同埋模仿法咁樣，係啦。咁跟住咧之後就會係去到一啲，如果我學完，我咁短期內學完，會唔會有記憶嘅問題啊？或者我long term 嚟講，我點樣去做提取同埋使用啊？咁佢亦都有好多唔同嘅方法教大家去點樣保留你哋嘅記憶咁樣。咁咧冇錯啦，最後咧就係呢樣咧，我覺得亦都係我人生嘅價值觀咧，好想推介俾大家嘅。咁所以我睇完呢本書之後就覺得，呢本書即係對於我嚟講係十分之契合啦。咁就係experiment 或者 experimental 嘅一個 mindset 咁樣。就係其實我尤其是做 marketing 咧，係好多時候即係老闆可能話俾100萬你去假設啦，香港最近係咪有嘟嘟姐同 Hong Kong TV Mall 嘅廣告咁樣啊？咁假設啦，老闆話我俾100萬你去請嘟嘟姐落廣告，咁嘟嘟姐會唔會翻數咧？呢件事其實係冇人知嘅，即係直到你個廣告 launch 出街之前咧，你其實都係唔知嘅。咁所以咧做 marketing 其實好重要嘅一個 mindset 咧，就係我要勇敢地去孭呢條數啦，去做實驗，冇錯。然後咁最後咧，佢書入邊亦都有即係最後一個 chapter 咧，亦都有同大家講，佢有一個 framework 教大家咧點樣係由即係啱啱前面講嗰幾個步驟咧，去開始你第一個嘅超速學習嘅計劃。咁所以咧呢兩句咧係我自己睇完書之後咧覺得十分之有感嘅，就係咧超速學習嘅目標咧，其實唔係我哋前面所講嘅。當然呢啲會係一啲點講咧，係一啲副產品啦，就係如果你學完之後，你能夠成功嘅做職涯嘅轉換啊，或者你多咗籌碼可以去講好啲嘅錢啊，咁呢個當然係一個好好嘅 benefit 啦。但係咧，我覺得其實就係我啱一開場提到嘅就係 see how far you can go， 就係咧，當你執行咗呢件事之後咧，其實你係不停咁挑戰緊自己嘅能力啦。就係我究竟可唔可以喺咁短嘅時間之內掌握一門嘅技能咧？而呢件事咧，我覺得對於我嚟講咧係十分之有挑戰性，然後又好即係好正嘅。
係啦，然後就係啱啱所講嘅第二樣嘢，就係真正嘅學習咧，並唔係單向地讀書或者睇書或者上堂，或者而家台灣咧都好興去買嗰啲 online course 嘅，但係買完又唔睇嘅，係啦。咁所以咧真正嘅學習咧，其實就唔好再買 course 啦，你直接去做啦咁樣。咁所以咧呢個就係我今日嘅分享啦，係啦。咁係冇 Q&A 嘅，係我趕唔切叫 AI 幫我刪咗呢一頁，所以係冇 Q&A 嘅。好啦，咁我今日分享到而家，亦都歡迎大家有啦，好啦，有 Q&A 啦，係啊，睇下大家會唔會對本書有啲咩問題？好，多謝 Connie 嘅分享。如果大家有啲咩想交流啊、探討啊，都可以隨時開咪都可以嘅。嗱，我自己就即係個感想啦，就係少少感想，就係話嗰個學習方法，即係真正去落手，即係去實踐，即係落手，即係去實做嗰件事咧，係一個好有效嘅學習方式嚟嘅。即係例如話我自己啦，我自己啦，我想學好啲去嗰個 presentation 嘅，或者係做好啲個演講咁樣先算啦，係啦。咁我例如話，咁我就如果我俾自己，我就自己可以諗下，我就不如話我搞下讀書會，其實都係一種方式嚟嘅喎。我可以放到，其實我除咗可以即係從呢個方式同喺大家之中學習之外啦，書本知識學習之外啦，亦都可以咧都 practice 到我唔同嘅技能嘅喎。例如話點樣去 plan 個 event 啊，點樣去組織個 event 啊，或者係點樣去做好呢個 presentation 啊。咁呢啲都係一個 output 啦，可以俾我鍛鍊到點樣去即係 input 咗好多書本嘅 knowledge，可能睇好多書，點樣去做好多好嘅 presentation 啊，做好個演講啊。咁但係都要有個 output，即係點樣去有個 practice 啦，同埋做啲輸出，即係knowledge輸出咧。咁我覺得呢一個咁樣嘅方式咧，就真係幫到我可以掌握到更加多咁樣。呢個我就自我嘅感想啦。我想補充多少少咧，其實書入邊咧，我有好多個唔同嘅超速學習嘅例子啊，即係唔係作者本人嘅，仲有佢其他嘅一啲朋友啊，或者有人係特登揾佢想去搞一個 project 嘅。咁其中有一個咧，就係好似你咁，有一個人咧係之前係有上舞台恐懼症嘅，咁然後佢就立志就係想喺3個月內咧成功。可以做到公開演講，咁後尾咧佢係超乎常人哋咧，不停去訓練啦。咁然後佢書入邊嘅形容嘅字眼咧，亦都幾搞笑嘅，就係我望下先，等我望下先堅毅不拔啊，幾近瘋狂嘅練習啊，恐怖嘅轟炸啊，毫不留情地練習啊咁樣啦。咁咧佢喺3個月之內咧，甚至入咗全美國嘅公開演講比賽頭10位嘅，係由原本有舞台恐懼症去到可以入到國際比賽啦，做職業嘅即係 public speaking 嘅比賽啦，然後甚至咧就係呢本書有其中提到就係職涯嘅轉換咧，就係佢原本係做我唔記得做啲咩嘅，跟住後尾咧因為呢個即係呢個學習嘅 project 之後咧，佢開咗一間公司就係專係幫人去即係調整或者去訓練佢哋嘅 public speaking， 咁然後就成功做咗一次職涯嘅轉換。所以我覺得即係好似啱啱阿明咁講，但係你其實喺學一個科目嘅同時咧，亦都會帶到好多唔同嘅即係一啲即係點講咧子題目。我廣東話好差我而家係啦，冇錯，即係帶到一啲其他嘅嘢係啦，咁所以咧係十分之鼓勵大家可以揀一樣你自己心入邊心心念念咗好耐嘅題目啦，然後去嘗試去做下咁樣。我想回應下 Connie 嗰個即係嗰個分享啦。我都覺得咧，其實係
我哋咧就傳統上嚟講咧，尤其是香港咁樣，傳統上嚟講，我哋嘅學習咧，幾乎全部都係書本上面嘅學習啦。即係其實好少話，譬如有演講，即係有公開演講啊，跟住有啲 knowledge sharing 啊咁樣樣。咁其實我覺得而家喺呢個世代咧，其實學習唔單止喺本書嗰度嘅啦，其實都要有好多唔同嘅途徑嘅學習。譬如好似我哋今日出席呢個讀書會，其實我哋都係向大家互相去學習，或者我聽完你個分享，我好似已經睇咗你本書咁樣樣，跟住我可以慳翻好多時間，唔使睇一本書，但係已經知道嗰本書嘅精髓咁樣樣咯。咁我覺得而家現代嘅學習嘅態度係啦，即係要可以唔同同埋可以深化咁樣。嗯，係。好的，咁我將時間交翻俾主持人啦。OK， 好 ，thank you Connie 嘅分享。跟住落嚟咧，不如我哋就邀請阿叻邀請阿叻做個分享。好，睇下先嗱，我今日咧就分享一本書，咁好似我頭先所講啦，其實我本身咧就好中意睇人嘅故事嘅，係啦，好中意寫人啦，好中意去訪問人啦，好中意同人傾偈啦。咁我今日咧介紹一本書咧，就係我好欣賞嘅一個人啦。其實佢唔係一個話咩嘅偉人，好出名嘅人啊，但係咧佢就係譬如喺職場上面，其實都係一個好出色嘅女士咁樣樣啦。咁呢本書咧就叫做Google 公關總監的職場萬爬成功學啦。咁我 show 俾大家睇下先，係啦。就係呢一本書嘅，咁呢本書咧，佢嘅作者咧就叫鄭金慶淑啦。咁其實佢係一個韓國人嚟嘅。咁呢個韓國人咧，咁佢就喺佢佢嘅人生咧，其實我都覺得幾傳奇嘅。咁佢40歲咧，先至開始去學好呢個英文。雖然佢之前都有啲基礎，但係佢真係40歲先至開始去真係去學英文咁樣樣啦。跟住之後咧，佢50歲嘅時候咧，就走咗去美國嘅矽谷嗰度去做 Google 嘅公關嘅總監，咁即係全球媒體嘅公關總監啦。咁就覺得好犀利啦，因為大家即係有時有啲人係50歲嘅時候咧，其實都諗緊，喂，我都仲有幾年，即係可能10年8載，跟住就要退休啦。咁其實都唔會開展一個新嘅事業。但係佢呢個女士咧，就真係好勇咁樣樣啦。咁就即係直闖呢個矽谷咁樣樣啦。咁其實佢就成日都同自己講話啊，呢個係我最後嘅機會啦，咁樣即係佢成個嘅人生咧，其實都係不停咁樣跳出佢嘅舒適圈嘅，即係我哋話即係跳出佢嘅 comfort zone 咁樣樣啦。咁呢樣嘢係我覺得係好佩服嘅。咁簡單講下佢嘅人生係點樣樣啦。咁其實佢之前咧喺韓國嘅嗰度咧就做過 Motorola 嘅，即係呢個就係我哋上世紀係咪？上世紀嘅即係流行嘅mobile phone 啦。咁跟住之後咧，又做過好多其他嘅promotion 啊，嗰啲嘅sales 嘅 department。佢喺2007年嘅時候咧，就加入咗 Google Korea， 即係韓國嘅 Google 公司啦，就做咗媒體公關主管嘅。咁就一共有12年嘅經驗啦。但係去到50歲嗰年咧，即係2019年嘅時候咧，跟住之後咧，佢就通過自薦咧，跟住就去咗呢個美國矽谷嗰度，再擔任 Google 嘅總部嘅呢個叫全球國際媒體公關部門嘅總監啦。咁係睇晒全球嘅 PR 嘅 strategies 啊嗰啲，咁係即係好犀利咁樣。但係原來咧，佢嘅成長歷程咧，其實都唔係咁簡單嘅喎。因為佢話原來佢細即係我哋成日講即係覺得就話做得呢個媒體總監呢個 PR 嘅 director 咁樣啦。咁其實係應該係好需要有即係好好嘅口才啊。即係應該係一啲好外向嘅人啊，即係好呢個花蝴蝶嘅社交花蝴蝶咁樣樣啦。咁其實原來佢完全唔係呢類人嚟嘅。佢細個嘅時候咧，係一個好內向嘅人，去講嘢咧都唔敢望住人哋嘅，係啦，即係唔敢直視人哋嘅眼睛咁樣樣啦。咁但係佢到咗大學嘅時候就覺得佢就覺得自己我唔可以再係咁樣，因為佢唔中意自己咁樣樣。佢話佢有一日就同自己講話不如我從今日起咧，我要變成自己喜歡嘅樣子，我要變到自己中意嘅樣。佢中意嘅樣咧就係要成為一個有自信啦，
外向啦，即係未必係超級外向，但係都係即係總之唔好怕同人溝通嘅一個人咁樣樣啦。於是咧，佢點做咧？就佢真係坐言起行，即係有時我哋立咗啲目標，我哋未必真係坐言起行，但係佢真係坐言起行嗰陣時咧，佢就去到美國讀書。佢初初咧就覺得自己英文唔好，同埋佢就怕醜啦，跟住就唔肯同人溝通啦。但係當佢立志話我從今日起我要變成自己喜歡嘅樣之後咧，咁佢就開始喺個宿舍嗰度，就同隔離啲左鄰右里就打開話題啊，即係拍門，直情係敲門，同人哋講，有時攞啲韓國嘅家鄉食物同人即係同人哋打開話題啊，傾偈啊，用英文同人哋傾偈。一方面去練習佢自己嘅英文啦，另外一方面就令到自己唔好咁驚啦。咁過咗一排之後咧，佢真係唔驚啦，因為其實佢已經熟習咗同人打交道，同埋佢上堂嘅時候咧。佢嗰陣時當時係美國報讀一個 master 嘅課程嘅，上堂嘅時候咧，佢就話我要好自信咁樣舉手發問咁樣，咁佢基本上佢每一堂咧都會同個 professor 發問，搞到啲同學咧成日一見到佢咧就話唉，今日唔知要等到佢問到幾時啦咁樣，即係每一日都發問唔同嘅問題啦，但係佢都唔怕人哋嘅眼光啦，因為佢一心要成為自己喜歡嘅樣咁樣。咁結果佢真係做得到，係啦。於是咧，咁佢做得到之後，佢又成功加入咗呢個 Google 嘅公司啦，即係呢個全球嘅首屈一指嘅公司咁樣樣。咁係啦，咁佢雖然話直到而家咧，其實咧我喺好多人面前演講，我依然都係會覺得個心卜卜卜卜咁跳。但係咧，我而家咧就可以扮到自己冇嘢。因為我同自己講，我會做得到嘅，我要成為自己中意嘅樣。我中意嘅樣咧，就係一個好自信、好出色嘅演講者。我出嚟嘅時候咧，就要俾人睇到我嘅價值啊，我嘅自信心啊，咁樣樣係。咁係啦，咁呢個係都係我對佢一個係好即係好。我係覺得即係好欣賞呢一個女士咯，即係尤其是佢喺即係40-50歲嘅時候，都仲係可以去讀 master，去即係進修英文，再去pursue 一個好高職位啊咁樣樣，係啦。咁其實佢嘅即係佢嘅職場嘅路途咧，其實佢唔係一帆風順咁樣樣嘅，即係都有即係佢其實喺本書嘅當中咧，佢都講過自己即係都有失敗嘅地方啊，有時又有啲蝦碌嘅地方啊，譬如好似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就係有一年就 Google 咧就安排咗一個人我唔記得一個即係一個圍棋嘅高手，就同 AI。去做一個比賽，咁原來咧呢位金女士咧就係負責其中嘅傳媒公關嘅採訪，即係嘅傳媒公關媒體嘅工作啦。咁佢就安排所有嘅記者啊，即係來自世界各地嘅記者去到嗰一個 event 嗰度採訪啦。咁但係咧佢預計唔到，就係之前佢預計到得50人出席嘅啫，咁就安排咗50個人嘅位，跟住點知原來早15分鐘，即係早半個鐘15分鐘咧，原來已經超過成100個人係去到嗰個場地嗰度冇晒位坐咁樣樣啦。咁跟住之後，即係佢當時就即係有啲驚咁樣啦，即係個心入面點算咧？即係而家都攞唔夠足夠嘅位，同埋個場地好細咁樣樣。咁結果咧，佢就同自己講話我一定要做好呢樣嘢嘅，咁跟住之後，咁佢就即刻去聯絡啲人啦，咁就去搬即安排攞咗一啲嘅座位，同埋安排即同一啲媒體嘅代表講話，不如我哋不如有啲人即係坐地下，有啲人就企喺度咁樣樣啦。咁結果咧都係順利可以完成呢一個嘅比賽嗰個嘅媒體管理啦。咁當時佢哋Google 個老闆就都好滿意呢個安排啦。咁我覺得佢喺佢嘅人生、佢嘅成長嘅過程嘅當中啦，包括係職場嘅當中裏面咧，其實佢本身未必係一個話，即係佢天生或者係咩係一個好出色啊，或者係好識講嘢啊，或者咩嘅人。咁其實佢自己都話佢自己一個好平凡嘅人啦，係一個本身係一個好內向平凡嘅女孩子咁樣樣。咁點樣演變到成為一個喺呢個國際嘅機構上面嘅一個
係一個好出色嘅高層管理人咁樣咧，就係靠佢自己一路嘅努力啦，同埋佢自己嘅信念，同埋佢唔害怕去走出呢個舒適圈咁樣啦。咁我想係啦，咁我分享呢本書嘅內容咧，大概到呢度啦。但係我就想講翻有咩嘅得着咧？睇到完呢本書之後，咁我睇呢本書嘅時候咧，咁啱咧就係喺即係譬如喺我自己嘅人生嘅職場上面有少少樽頸位，即係係啦，有少少 bottleneck 咁樣啦，即係個發展嘅時候，咁有啲嘢即係可能停滯不前。咁我睇呢本書嘅時候咧，咁我就覺得啊，原來即係可以好似學佢咁樣啊，不如我可以跳出舒適圈，可以不如即係諗下有啲咩嘢係可以做啊，即係譬如可能喺工作以外可以做嘅。咁其實喺應該係2020、2021，我唔記得咗啦。總之係 Covid 期間啦，我哋全世界都閉關嘅時候啦，我哋要強制閉關嘅時候啦，咁我就開咗自己嘅一個嘅IG 嘅 book sharing 嘅 book review 嘅 account 咁樣啦。其實我當時咧就係其實淨係諗話啊，我將睇過嘅書，不如我自己寫翻幾句出嚟，等我自己唔好唔記得咁樣啦。跟住就擺上即係擺上 IG 嘅 account 啦。咁我即係又估唔到原來慢慢咧就都會累積到唔少嘅 followers 啦。即係原來即係佢哋都覺得你即係寫嘅嘢都有啲睇頭喎，都有啲價值喎，即係有時都會欣賞下自己寫嘅嘢。咁我覺得原來即係可以除咗做平時嘅工作以外咧，其實都可以做一啲另外嘅嘢，都有少少係跳出舒適圈咁樣啦。同埋我覺得，譬如我身邊有啲朋友啦，譬如好似係咪 Connie，我唔記得頭先聽到 Connie 定 Melody 講，就係話即係佢哋已經係咪移咗民咁樣，即係已經去咗第二個國家啊，係英國啊、台灣啊咁樣。咁我身邊有啲朋友都係嘅，即係佢哋都係即係突然間就放低一切，跟住之後就跳出佢嘅舒適圈，就去移居外地。咁我覺得呢個都需要一個好大嘅勇氣先可以，即係好似呢個金慶淑佢就覺得佢覺得咧喺舒適嘅環境，佢耐咗嘅時候咧，佢反而係覺得好唔習慣咁樣。咁我都好佩服即係佢嘅勇氣啦，同埋大家嘅勇氣啦。咁到最後咧，我就想講翻話呢個金慶淑嘅故事咧，其實未完嘅。原來我以為佢呢本書咧已經完咗，不過呢本書咧由佢2023年寫嘅，但係原來佢2024年嘅時候咧，佢又再經歷到一次嘅轉變，人生嘅大轉變。咁就係咧，因為 Google 咧係即係有個裁員潮啊，跟住有個萬人裁員潮，因為係經濟唔好啦，咁佢都避唔過喎。咁跟住之後，佢就喺佢55歲係啦，2024年55歲嘅時候，跟住就被裁員。咁但係佢今次即係佢好積極咁樣面對。咁佢當然佢初時面對嘅時候都係會有唔開心啊，即係都經歷咗一段嘅低潮期，即係情緒嘅低潮期。但係佢好快咧又再企翻起身啦。咁佢而家咧，咁我之後咧再 search 佢嘅資料咧，就話佢其實咧喺呢個 gap，佢當咗自己2025年係一個 gap year，佢就覺得自己呢個係一個好嘅機會，我可以嘗試做一啲我平時冇做嘅嘢。我以前喺職場上面即係花咁多時間，即係去做翻本身嘅工作以外，我可以做啲唔同嘅嘢。譬如佢做個超級市場嘅店員啦，做個收銀員啦，跟住再學沖咖啡啦，再做埋呢個嗰啲的士司機，即係嗰啲揸的士嘅的士司機咁樣啦。跟住就去咗加州嗰度，咁就展開佢呢個 gap year 嘅計劃。咁佢咧甚至咧喺一間美國嘅連鎖超市咧叫 Trader Joe's 嗰度咧，咁就慢慢咧就升咗做，而家佢做咗一個 shop manager 咁樣。咁我唔知道佢下一步係點樣，即係會唔會去做翻佢自己嘅老本行做公關啦，定係話去做一啲 slasher 做唔同嘅職業咯。但係總括而言，我都覺得即係我好欣賞呢位金慶淑女士咧，即係佢無論喺啲咩環境之下咧，即係佢都可以去好似屹立不倒咁樣。即係佢憑住一個信念，就係話我要變做自己中意嘅樣，同埋佢就唔怕去走出呢個舒適圈咯。咁我覺得呢樣嘅呢一個嘅佢嘅人生態度咧，係好值得大家學習嘅。係啦，咁我今日嘅分享喺到呢度，係多謝大家。
好，thank you 阿叻嘅分享。咁啊，大家有冇啲咩感想，或者有啲咩想分享下咁樣？我覺得好犀利喎，係啊，係佢嘅彈性同埋適應力係十分之高啦。然後亦都有個我喺 Google 嘅光環，我之後要點點點啊。然後即係其實我覺得，如果人有咗光環或者有咗一啲外在嘅偶像包袱之後咧，其實亦都可能會將你自己條路越走越窄嘅。咁所以最緊要就係亦都好似佢咁樣啦，或者好似應該在座各位應該都係嘅，就係保持嗰個開放嘅心。係啊係啊，即係呢個都好緊要咁樣樣。咁係啦，即係譬如係啦，即係講翻我自己咁樣樣啦。咁其實我本身係做即係傳媒嘅工作啦，但係之後其實我都係轉咗行嘅，都係啦，即係轉過做公關啊，跟住而家咧就有再做其他行業啦。咁其實每一次都係一個重新嘅開始咯。咁其實有啲朋友都同我講，喂，點解你轉咗一啲完全唔拉更嘅嘢嘅？即係點解要咁轉再咁樣轉咁樣樣？即係佢哋會覺得，喂，你重新學習係即係比較困難啊，同埋即係我哋年紀又逐漸年長咁樣樣，跟住話，哇，其實你不如停落嚟 stay 喺度，但係跟住我就覺得，其實可能我對呢個世界即係有好奇心啊，即係覺得人真係有好多可能性，咁所以我就覺得喺每一個地方嗰度咧，都係可以重新開始嘅，即係睇下你有冇呢個決心咯。所以我真係好欣賞，好中意呢一個金慶淑，係啦，即係佢嘅人生態度，我真係覺得好值得學習咁樣樣。係祝啊，我覺得有一個嘢就係從零開始呢樣嘢咧，真係好需要勇氣。因為我最近都喺度考慮緊一樣嘢，即係我以前一直係做開 IT 嘅，做翻 BA。咁因為我依家喺紐西蘭呢邊啦，咁市場又比較細，然之後咧就揾呢個 IT 個工咧就會比較難揾。咁我亦都有嘗試啦，咁有喺一啲餐館有做過工啦，其實都有做過收銀呢啲工咁樣咯。其實我有成日度諗，即係對我嚟講，因為我自己實際經歷過嘅。咁人哋問翻你，如果你從零開始咧，咁係一個咩感受？所以我有時都會好奇，咁對於人哋嚟講，從零開始又意味住咩咧？係因為有時候我哋真係好難放棄咗，即係話我哋曾經可能有5年、10年啊咁樣，或者更耐嘅經驗啦，叫你再放棄呢樣嘢。其實好多人就喺呢度，我捨唔得我以前嘅一切嘅付出，或者仲有一個轉折點，就係覺得你依家係一個十字路口當咁樣一個位置啦，我就覺得比較迷茫咁。好似有一種感覺就係，好似我往前再行一步之後咧，就覺得我以前身後付出嘅一切，好似就已經冇咗，打咗水漂噶啦。咁有時嗰種感覺，即係當我未行過嗰時咧，我就會覺得，好似係咁回事啦。咁我就有試過有大半年嗰時間，就覺得唔得，我一定要搵翻 IT 個工咁樣咯。咁其實佢都會有迷茫嘅。咁但係今年年初又比較好彩啦，就揾到一份做外務嘅工啦。其實同以前做 IT 咧都係冇關係嘅。咁我後面又發覺，其實我有一個問題就係，我係咪我人生一切咁長，我嘅職場或者我後面仲有20年啦，或者咁樣講啦，咁我真係可以做20年啦？呢個問題咧，我就會有思考咯。但當然我目前都冇一個好明確嘅答案，或者覺得唔一定要咯咁咯。即係仲係一種過渡嘅階段咯，所以我其實都有呢方面嘅好奇啦，仲會探索啦。當然我亦都會迷茫咯，咁樣咯。我啱啱諗起咧，你話Melody，你話係你本身就做 IT 啊嘛。咁我識一個朋友咧，佢真係 exactly 佢係做 IT 嘅，跟住之後佢應該大概10年前啊，7、8、10年前度啦，跟住之後就。咁就係經歷咗一次嘅裁員潮啦，咁即個公司裁員，咁佢就被裁咗出嚟啦。跟住之後咧，咁佢就揾 IT 嘅工啦，咁就揾咗1年已經，因為佢就一路諗住揾 IT 嘅工，點知都係揾唔到，就可能有啲佢又唔啱，或者有啲公司又覺得佢唔啱咁樣樣啦。咁之後咧就都係一直揾唔到，跟住最後咧佢就因為佢自己本科咧係讀其他
讀其他嘢嘅，即係其實佢係做職業治療咁樣啦。咁之後咧，但係佢一直都冇諗住去做呢樣嘢㗎，跟住一直都係諗住做商界做 IT 咁樣樣。咁之後咧，佢就突然間放低咗，不如我就去讀翻即係再進修翻啦，即係再讀翻佢本身嗰個職業治療啦。跟住之後就一轉 switch 咗去翻職業治療。咁其實好似係風馬牛不相及咁樣嘅兩個行業。咁但係佢真係揾唔到啊嘛，嗰段時間，咁佢咪要接受呢樣嘢，跟住再重新開始咯。但係佢做 IT 都已經做咗可能10幾20年噶啦，其實係啦，都好長嘅時間。跟住但係佢而家又再重新做戲咯，跟住而家都即係做得幾開心添咁樣。所以可能呢個分享係呢個真人真事啊，可以鼓勵到你。係啊。或者你可以發掘我有啲咩嘅其他長處，跟住或者都可以嘗試下做下其他嘅職業啊，咁樣樣。係嘅，明白。係啦，我都好有感想，就係覺得呢個去到即係累積咗做一件事，累積咗好耐之後就可能市場轉變咗啦，或者係點樣啦，移民咗要從頭開始啦啲嘢，咁但係就即係去到重新起步，我覺得呢樣嘢咧真係好犀利，真係唔簡單，即係可以俾自己去到又可以歸零嘅心態，又可以重新就再上路咁樣啦。我自己個感想就係即係套用我自己度咧，就可能就係話創業啦。咁創業有即係，有時我自己都係啦，可能創業咗即係全職創業啦，quit 咗份工全職創業去到4年5年幾啦，我都會諗過話依家都好似有啲樽頸位喎。我會諗，如果去到有一下真係叫做唔得啦，都要重新起步噶啦嘛，即係叫做創業失敗咗啦，即係要自己俾一個有結果就係創業失敗咗啦。咁你要自己要面對呢件事，咁你就要再重新起步嘅時候，咁其實都我會想象係一個唔容易嘅。即係可能我聽過啦，有啲故仔就話電視機有啲故事可能創業失敗咗，有啲去揸的士嘅，或者有啲可能轉行轉 feel 咁樣啦，但係佢哋又真係可以。有啲可能都可以做到幾成功嘅故事咁樣啦，即係話但係嗰個過程個努力咧，我想象中咧都係唔簡單嘅，我覺得都係好犀利嘅。明白。大家有冇其他嘢想分享？Yoyo 有冇嘢想分享下？可以啊，你等我陣先。而家喺 office， 費事太公開，係翻個窿度，因為呢個位置係可以 private 啲，即係有個係啦密室咁樣。我覺得呢個組合有啲特別，即係 for 我嚟講啦，因為頭先聽 Melody 講話離開咗 IT 界，跟住咧就唔知又講起咩職業治療啊，跟住咁啱我最近即係揾翻分別兩個朋友啦，一個咧就係佢55歲啦，跟住因為喺即係私嗰啲，即係喺政府工嗰度做 IT 就即係俾人炒咗啦，係啦，咁跟住咁佢而家都係好堅持要揾翻 IT 界，同埋你知佢呢個歲數咧唔容易揾工啊嘛，咁佢又唔會想降低自己個薪金去係啦。咁跟住係啦，咁佢而家努力中啦，我知道。咁另外咧就又揾翻一個朋友，佢就而家過咗去澳洲讀緊書，佢就啱啱之前咧就係讀完嗰個職業治療。咁我就覺得即係有啲 keywords 咁樣彈出嚟就，咦咁似我最近揾嗰啲朋友都係咁樣喎咁樣。咁跟住仲有頭先應該係 Connie 定係應該係 Connie 第一個講啊嘛。佢話睇書佢講話學習應該要唔係應該總之佢有個例子係先係想學嗰樣嘢，然後就 focus 咁去學。咁我都係諗緊到底學習應該係 focus 一樣嘢，定係好似以前讀書嗰陣就
有晒 schedule，可能8個鐘至一個，唔係8個鐘，八個字至1個鐘就一堂。即係呢個我都係喺度諗緊邊一樣嘅學習方法會係有效率啲，係啦。咁我唔知係因為教育制度之下需要你每樣都要有學。即係一個好短嘅時間去學習最多嘢，定係即係各樣嘅原因啊？即係呢個我都想知多啲嘅。咁係啦，同埋我其實 keep 住我都有做 slash 啦，然後我個正職我都係放唔低嘅，因為佢俾一個穩定，同埋我有其他空間去發展我其他事業副業咁樣，所以係啦，見到你哋係會真係跳出自己個 comfort zone 咯。對我嚟講，最唔 comfort 嘅地方係我唔知個未來會係點啊，即係後面嘅嘢我可以，即係以前嘅嘢我可以拋低嘅，但係我係反而係擔心個未來咯。所以我一路都係 keep 住一份穩定嘅正職，然後呢份正職佢又俾到我其他即係空間時間去做，咁我就覺得係舒服，係啦咁樣。咁跟住我又聽到 NAD 係啦 NAD 佢講佢嗰個即係佢其實你自己嗰個職業生涯或者佢嗰個路向，其實可能有少少係我想做到嘅，即係可能去寫下人哋嘅故事，或者寫自己嘅故事，因為我覺得自己嘅故事都幾精彩嘅咁樣，但係一路都係仲即係我一日未死。一日未寫，其實我都仲有故事一路發展緊嘛，咁所以係啦，我自己都好想幫自己寫個傳記咁樣，係啊，因為其實我都講多少少，我係患咗10年嘅躁鬱症嘅，咁跟住啱啱上年我離咗婚啦，咁即係中間即係都一路我俾人嘅感覺都係比較柔弱啲嘅，但係即係啲朋友話：咦，你又過到喎，你又過到喎咁樣。跟住我都唔知點解過到啦。同埋我以前都係唔係而家咁樣咁 talkative 啦，或者冇咁 outgoing 啊。因為以前係賣旗咧，都俾人 reject 咧，我都係會唔開心，會喊添啊。所以可能我個人嘅變化都隨住年日嘅洗禮都唔同咗啦。咁我勇氣又多咗咁樣。係啦，咁其實同埋想參加呢一個讀書會嘅目標咧，其實都係想唔係淨係自己寫嘢，都要吸翻一啲墨水喺自己裏面，咁寫出嚟嘅嘢先會有味道啦。咁樣係啦，咁樣。我好期待睇你即係你嘅故事啊！即係嚟緊會唔會有一本書係寫你嘅故事啊？雖然我自己即係我自己都有諗過啊，會唔會出一啲書咁？有啲朋友同我講話啊，不如你咁中意寫，不如啲書寫翻個職場嘅歷程啊，或者係即係人生嘅歷程咁樣。咁可能遲啲可以大家切磋一下。好啊，好啊，好啊！我哋可能即係因為自己寫自己嘢，一定會有啲盲點㗎嘛。我覺得要俾人睇下，你尤其是你咁有經驗咧，係咁好高興認識大家。係啊，我都係。係呢度大家好多都係中意寫作嘅朋友嚟嘅。跟住頭先講到，係啦。咁我哋依家會唔會都想大家會唔會想 take 個短啲嘅 break 咁樣，之後我哋翻嚟再繼續，可能係5分鐘咁樣，我哋05分翻嚟好嘛？ OK，冇問題。
OK，好啦，如果大家都 ready，不如我哋就跟住邀請下 Melody 同我哋嘅主講做個分享咁樣。OK，大家聽到我講嘢嘛？聽到。聽到。即係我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咧，係大概咁樣嘅，就做咗稍微做咗小筆記，因為我呢個係 online reading 嘅，所以我冇實體書。咁呢個咧，其實呢本書係我無意間發現嘅，並唔係因為我中意呢個作者，或者我會對佢嘅事蹟或特別震撼咁樣咯，係因為佢寫嗰個事蹟咧係比較 match 我呢2年啊，即係比較中意行山，比較中意去其他國家不同嘅地方，即係話輪組轉，大概就係咁個一種場景啦。咁呢本書咧其實係一個英國嘅作家寫嘅，佢中文名咧叫鹽之地，佢英文名就叫做The Side Path。作者就係嗰個Lionel Wigan， 所以但係咧分享呢本書之前咧，我想問大家個問題啦，即係話如果有一日你冇咗你間屋啦，你所有嘅積蓄啦，同時咧醫生仲話你知你最親近嘅人得咗一種冇辦法治癒個病啦，呢個時候咧你有咩反應？就係呢一個場景比較觸動我，所以咧我猶豫咗一下，就決定今日同大家分享呢本書啦。就呢本書大概講咧，就係作者雷諾溫恩嘅佢自己嘅生活經歷。本嚟咧，佢同佢老公有一個比較普通但係又好穩定嘅屋企咁樣啦。就係因為好短時間內咧，佢發生咗2件事。第一件事咧就係因為佢同朋友有紛爭，然之後咧就失去咗佢哋屋企。第二個咧係佢老公就被診斷出咗有一個非常罕見嘅神經退行性嘅一種疾病啦。咁嗰時咧，佢哋初知道嗰時咧，咁醫生已經話呢個病情已經唔樂觀噶啦。咁佢同時面對住佢冇住處，同埋咧又得咗一種好罕見嘅病咧。佢同時咧喺呢個比較到極地嘅一種困境當中啦，而且佢哋嗰時好似係已經50幾歲嘅啦。咁喺呢個年紀經歷住呢2個即係人生好大嘅一件事啦，佢哋就失去咗對未來嘅確定性。但係咧，咁喺呢個時刻咧，如果即係對於我哋正常人嚟講啦，咁我哋可能就會揾朋友幫一幫，有冇地方可以暫時住一住啊，或者有冇其他方式可以讓佢哋臨時咁過渡下呢種困境啦。咁當時佢遇到個情況就係啦，咁佢哋朋友即係附近周圍可以去嘅朋友咧，係暫時冇辦法接濟佢哋嘅，或者可以接濟咁就得幾日咁，或者1個拜咁咯，就唔會話特別耐。所以對佢哋嚟講咧，就係一種唔可行嘅方案啦。另一種就係佢哋自己係因為習慣性咁一直住喺自己屋企，咁當你20幾年啦、30幾年啊咁一直住喺自己屋企嘅，咁你突然間係住喺人哋嘅屋企咧，對佢哋嚟講，咁都係一種好唔習慣嘅一種情況啦。所以就喺呢個極端嘅困境當中啦，佢哋兩夫妻咧就做咗一個決定，佢哋就要孭上最簡單嘅行李，然之後去英國西南海徑嗰部去進行徒步。其實呢條西南嘅徒步線咧，佢大概總長就1014個長度啦。咁所以，但係咧，對於普通啊或者你20幾30歲嘅人嚟講咧，我哋就會覺得，徒步行山或者咁樣嘅一個方式咧，係我哋腦入邊比較容易接受一件事。但係如果你話，佢哋可能兩夫妻已經50幾歲咧，係咪加起身可能話，成100幾歲嘅人啦，咁佢仲係孭住個袋，甚至係孭住個帳篷咁樣去徒步。咁呢種方式咧，對我哋嚟講，或者對我哋普通人嚟講咧，其實都比較難接受或者比較難理解嘅一件事啦。但係對佢哋嚟講咧，就係一種喺冇得揀個情況下，
又比較可以保持佢哋可能覺得體面嗰種方式啦。所以佢哋咁就用咗呢種方式咁去進行咗佢哋嘅旅程啦。但係佢哋嘅旅程唔係話我哋可能正常講嘅話，我可能要行出舒適圈啦，所以我安排咗呢個旅行，或者我可能呢段時間咁就雖然為咗夢想啊，為咗自我創傷啊，或者係因為我失去咗間屋，又係因為發現咗咁樣一個罕見嘅病，導致佢哋話想去安排呢個行程啦。其實一個前提就係最根本嘅原因就係我冇地方去啦。咁呢個時候咧，佢安排咗呢件事嘅。咁喺呢個背景當中咧，咁我想講一講，即係話佢點解會選擇行路呢件事咧？係因為同我即係分享呢本書，仲有一個點就係同我之前有一段經歷咧，就會比較相似嘅。係因為我當時咧都係有咁樣嘅一個做法，我亦都係選擇以做背包客呢個形式去完成我覺得係我自己一個人嘅旅程啦。所以我睇到佢哋嘅呢個故仔咧，咁我就覺得係有一種共性咯。咁所以我就覺得想去分享。而且對佢哋嚟講，就一個問題就係因為佢間屋已經被查封咗啦，咁佢經濟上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嘅，所以其實行路呢件事咧，對佢哋嗰個困境嚟講咧，係一個比較穩定嘅一個好靠譜嘅事件嚟嘅。呢個當中啦，咁我就會學到一樣嘢啦。佢哋曾經都係一個好穩定啦、比較體面嘅藍領咯，或者我哋係覺得。但係咧，佢哋喺路途當中咧都做出咗一件事，咁就好似作者喺度寫，佢當時想食一個嗰個軟糖條咧，平時咧你去一個小地方啊，或者佢有賣嘅，佢又舉例到話，當時先25便士咁樣咯。咁正常人嚟講話咁咁樣平平地咁就買咗佢啦。但係當時咧，佢對佢自己一個行為咧就好出乎意外，係因為嗰時咧。佢因為經濟嘅困境啦，就選擇咗逃單呢件事啦。咁人哋就會覺得咁我嗰時就會諗，其實係唔係即係我哋人去到一定嘅處境嗰時候咧，係咪都會做出一啲與我哋嘅即係話我哋嘅行為準則啦，或者我哋又覺得我以前一直都冇可能會做呢件事噶啦。其實當我去到嗰個位置上嗰時候咧，其實我都係會做出嚟嘅。咁呢啲可能就係話。我哋到每一個困境都會做出一啲覺得我哋曾經唔會做嘅事，其實嗰時咧咁就會有少少失控啦。呢個係一個場景，我覺得我當時我就喺諗，咁樣如果係我亦都面對呢個時候咧，或者就好似我依家工作，我當時如果唔揾到加一份工，咁我亦都會唔會話去一直去做住一個 casual 咁樣呢個工咧？咁就可能就要打一個問號咯。咁我就去重新咁就跟住佢哋個歷程咧，又同時去回顧我自己嘅某段經歷咁樣咯。咁但係咧，佢哋其實咧喺一段好長嘅路咧，佢都會遇到一啲佢自己處理唔到問題啦，係因為佢可能就長期徒步咧，佢要面對沖涼嘅問題啦，可能自己仲要面對佢老公即係佢個病情啊，可能又會行走唔到啦，或者各種原因咁樣導致佢嘅行程一直就好慢啦。咁我就會諗，咁佢呢個旅程嘅開始咧，其實唔係因為我要治癒呢段嘅唔好嘅過去，或者我其實呢個唔係夢想，但係我中間睇到一樣嘢，都係想分享俾大家嘅一樣嘢，就係一種誠實咯。就好似作者佢喺途中咧，佢就發生幾件事咧，佢就會一直喺心入邊鬧佢自己，話我點解咁蠢嘅，我點解咁蠢嘅，佢就一直重複喺度鬧。咁或者正常，如果有人咁樣同你講嘅話，我哋就會覺得好搞笑，點解有人一直會鬧自己蠢嘅咧？係咪？咁就一件好事啊。呢個場景佢就會有咧，當佢老公去睇地圖嗰時候咧，因為正常嚟講咧，我哋覺得男嘅睇地圖咧，比女嘅可能會更加比較有 sense 啲啦。咁佢就睇嗰時咧，佢就話：哇，點解咁蠢嘅？或者睇唔明咯。另外一樣嘢，佢就係因為佢哋經濟問題咧，佢成段旅程咧就係靠佢一個救濟金，
救濟金咧大概就係48英鎊咁樣嘅一個金額啦。就有一次係因為佢哋忘記取消咗佢哋以前嘅保險呢個問題，所以導致咧佢有一次就係得17蚊去面對佢呢一周嘅生活。咁嗰時咧佢亦都係一直喺度鬧自己好蠢呢件事啦。但係佢其中當中咧，我睇到另外一樣嘢就係佢雖然喺度鬧咗自己蠢，但係佢好現實咁好誠實咁去面對自己嘅內心。佢好現實咁即係話，例如我睇地圖啦，我睇得冇人哋好啦。咁佢雖然話覺得自己做唔好，但係佢亦都有承認人哋做得好嘅地方。另外一樣嘢就係佢誠實咁去接受，即係呢件事，即係保險呢件事扣咗錢啦。咁佢好誠實咁去接受事情已經發生咗，咁我就接受呢件事。佢就唔會話我糾結點解我一直話會忘記呢件事咧？咁佢唔會糾結過去，佢而係往前看咁。我冇咗呢件事啦，咁我接落嚟一周我要去點計劃？佢哋計劃就係下一周接落嚟嘅咧，我哋就一直食泡麵啦。咁樣呢一點咧，都係我比較中意嘅一樣嘢，就係我哋當遇到事嗰時咧，我覺得應該係更加傾向於你點解決呢件事，或者我點去往前睇，咁就冇必要去糾結我以前去發生呢件事，或者我如果唔係咁我呢件事係咪就唔發生咁樣咯？即係我覺得呢一個情況可以扭轉咗我哋心態，或者將事情改變個方式，佢嘅情況就會改變得唔同啲咯。呢個亦都我自己當時都有試過少少咁樣咯。另外一個地方咧，我就覺得就分享一點嘅，就係我覺得呢本書點解會覺得我最後會選擇會分享俾大家咧？就係我當時睇到一個場景，就係作者佢個外套就留低一件咖啡館入邊啦。因為我個人都好中意飲咖啡，就係我經常都會去咖啡館度坐，經常漏嘢呢樣嘢咧，又都係經常發生嘅。咁但係咧，佢當時就係因為佢哋50幾歲嘅年紀啦，咁服務員就同佢哋講咗一句話，我話真係我覺得你哋好犀利啊！咁以徒步呢種方式去行咗呢段旅程，而且仲係喺呢個50幾歲嘅年紀，咁就係因為一個好普通嘅人同佢講咗呢一樣嘢，佢就開始慢慢咁去重新去定義。佢呢次本嚟係因為無家可歸呢件事而發生呢段旅程，佢重新去定義咗啦。咁樣嘅話咧，佢就慢慢開始去覺得，我喺呢個年紀，我踏出咗我自己以前覺得我做唔到嘅嘢，然之後咧，可能就會行得好慢，但係我最終都係行完咗呢段旅程。所以咧，佢慢慢就開始都認同佢自己，即係話覺得我喺呢個年紀做得到呢種事，完成咗啦。佢亦都可以認同自己，覺得自己咁我都係幾 OK 嘅咁樣咯。所以呢個係就係覺得我哋從一個自我否定，或者我都唔知我發咗呢件事之後咧，我未來點打算呢個過程，去到最後因為其中個經歷去慢慢認同翻自己，慢慢重新去定義佢當下呢一個時刻個生活咯。咁就呢一個咧，我覺得就係無論我自己啦，我都覺得我自己需要，我亦都覺得目前啦，我身邊朋友都有同佢哋傾啲溝通一樣嘢啦，即係佢哋亦都有面對職場啦，面對婚姻啦，即係呢啲嘢咯。有啲人確實又有一部分人都會面對話，咁我要唔要移居到另外一個國家啦，要做移民啦，咁都會面對各種各樣嘅問題。咁呢個時候我就會覺得，咁我哋一直都用以前個定義嚟定義翻我自己，咁但係依家環境發生咗變化，咁你嘅情感啊，或者你嘅經歷，其實已經有發生咗變化噶啦。咁依家呢個時候，確實係我哋可唔可以重新去定義翻自己，或者重新去定義翻我哋個生活方式又好，我哋嘅生活嘅方向啊、節奏都 OK，即係唔係話我每一次我都一直都好有目標啊。咁以我哋嚟講啦，即係我90後啦，咁我就會諗下，我廢一廢得唔得噶？咁即係我廢一年咯，或者會有另一個方向咧。咁呢個我哋諗法。但係咧，如果即係好似我父母嘅年紀，咁佢就話你都咁個年紀啦，咁你再廢落去又廢咯。咁佢又可能就係咁啦。所以我覺得喺呢個時候咧，重新再定義呢個諗法咧，
我即係俾我一種靈感咯。所以呢個係我覺得比較打動我嘅地方。然之後結尾咧，我就比較佢嘅感覺就係好真實，因為我自己做咗一個好長嘅旅程，就係我用咗大概差唔多3個月嘅時間，喺美國嘅 LA 開始，一直兜轉之後，無論係坐機啦、坐大巴啦、徒步啦，從LA 一直到智利，成個長團上好長嘅背包客嘅旅程啦，我自己完成咗嘅。所以喺呢本書我就覺得佢就第一個係好真實，另一個就係當有時候你面對人生嘅十字路口迷茫嗰時候咧，做背包客或者你冇路行翻頭，再夾硬往前行，雖然我冇方向，但係咧佢會一定會有收穫嘅。咁呢個係我結合我自己嘅情況同呢本書嘅情況得到嘅一個暫時性嘅結論啦。係，所以我就會覺得呢本書佢同時都想話俾大家知咯，即係話其實有時候咧，我哋一直生活落去咧，其實唔需要答案嘅，係因為我哋正常人喺度生活。但係咧，我哋如果可以揾到一條自己願意行落去嘅路，而且仲可以好即係話用心咁行落去嘅呢條路咧，我覺得係想打飛，喂，點講翻？大概就我想打飛。所以就係咁樣咯，所以話到最後咧，就希望大家或者就希望我哋都可以揾到一條我哋自己可以願意行落去，而且又好用心可以行落去嘅路咯。咁樣嘅話，對於我哋想揾嘅某啲答案咧，佢係會更加於逼近咯。大概就係咁，多謝大家。好，thank you，Melody 嘅分享。咁啊，大家有冇啲咩感想，或者有啲嘢想回應分享下？我想講咧，呢個好似朝聖之旅喎，或者係西班牙好出名嗰條係咪啊？朝聖嗰條係我知道有西班牙有一條好名，即係好出名嘅朝聖之路，但係呢個唔係，呢個係英國個西南沿海嗰條徒步線。唔係，我嘅意思係，即係其實佢嗰個點講咧？佢嗰個都係用經歷咗啦，係咪？係啦，或者係即係徒步去行路呢件事而帶俾人嘅一啲改變，或者即係喺行路嘅過程之中會有一啲心靈上面嘅救贖又好，或者即係會有諗通咗又好，我覺得成件事係好似朝聖之旅。係成件事，其實佢終點都係因為我哋其實行喺路上，你真正去接觸不同嘅人啊，不同嘅文化咁樣，不同嘅時刻場景，其實俾我哋嘅感觸係唔一樣嘅。但當然咧，朝聖咧佢係因為我有信仰啊嘛，所以佢出發。但係呢一個有少少唔同嘅，即係佢係被逼行上咗呢條路，係因為佢經歷咗佢間屋俾收咗啦，冇咗啦。咁咧佢又經濟咧係因為交俾收咗啦，破產咗，咁就導致發生呢件事啦。咁亦即話咧，你朝聖之路咧係你帶住你嘅願望、你嘅願景出發嘅。咁呢個係有願力嘅。咁但係呢本書佢係就話佢係冇得揀，我又唔知我未來去邊度，我又唔知可以做乜嘢，只不過啱好呢條路比較符合佢目前嘅困境。佢冇地方住啦，佢經濟嘅問題啦，就係大概咁樣咯。但係過程咧個感悟其實應該係類似嘅。好，有冇其他朋友想分享下咁樣？咁我又講下啦，我又諗起，我就冇去到咁遠嘅，我就好中意去數碼遊牧咁啦，即係東南亞城市咁啦。咁我就有時我都會去即係認識下嚟自唔同即係世界各地，即係 local 都會嘅，即係可能我去泰國、去越南咁樣啦，都會認識到啲 local 啊，或者來自其他地方嘅朋友。咁同佢哋交流之中咧，我又會即係有時可能聽多啲人哋來自唔同嘅思維或者唔同嘅地方嘅大家嘅諗法咧，
咁有時都會帶到一啲新嘅 inspire 到一啲新嘅諗法俾我嘅，即係可能以往我焗住喺香港嘅時候都冇諗到一啲有唔同嘅工作生活方式，但係原來可以有唔同嘅路可以咁樣去 work 到嘅。咁啊呢個就係我自己中意做一個數碼遊牧覺得好玩嘅地方，就係可以睇到好多新鮮嘅嘢。係啦，咁樣就另外就徒步啊，我都好中意徒步嘅，即係行山徒步咁樣啦。喺香港就喺香港多啲，我就但係咧去到即係有腳踏實地去踏住嗰啲喺個山度咁樣行嘅感覺咧，或者喺度曬住太陽嘅感覺咧，行完之後咧，我真係嗰個精神狀態咧係好咗好多嘅，即係第二日咁樣啦，或者係行完山之後啦，出現一身汗或者曬完個太陽翻嚟做完運動啦，係好正嘅，積極咗嘅感覺即刻就係因為有時我行到自己個生活節奏亂咗嘅時候，咦，我行完山之後發覺，咦，又好似有翻多啲積極啊，多啲規律啊咁樣嘅感覺咯。係，因為我自己中意行山都係咁，即係話咧，平時我得閒嘅咧，我可能就會揸車去遠啲啦。咁如果唔係好得閒，或者你落班啦咁樣，因為我哋附近有公園，咁又去公園行一行，呢個係都係我自己比較中意大自然嗰一部分咯。即係我自己覺得我有兩點，第一點我覺得山啦，即係話樹木啊咁樣，佢俾我個能量咧，我係覺得好平靜，但係任何人都俾唔到我嘅。另外一樣嘢咧就係海，因為我比較中意山同埋海，因為海我覺得力量咧可以俾你生命，但係亦可以摧毀一切。呢個係我另外中意海嗰個原因。但係如果咁樣嘅話，即係我自己會去啦，好似紐西蘭呢邊啦，以前即係魔界應該係3吧，嗰個佢哋去摧毀魔界嗰個路上嘅取景地啦，我有去啦，即係就20公里度咯，咁啊同朋友去逃咗啦。咁有時候你又覺得，咁你去第一個，因為就你喺森林度望嘅生命，另外一個就係你去即係跟住人哋嘅腳步，再去完全再體驗翻呢段旅程嘅話，即係對自己嘅生活再結合翻，我覺得可能會有另外一種感悟咯。係啊，我想，你好，我想係啊，我想講翻我開唔到鏡睇，話喺出面，即係我喺街，係啊，咁我就想分享翻，啱啱你哋講緊行山啊，Ming 同埋 Melody 都講緊行山啦。咁其實我自己本身咧都好中意行山咁樣樣嘅，因為即係好似個人咧個心靈咧行完之後咧就可以淨化咁樣樣。咁我突然間咧都諗起一本書啦，即係諗起一個作者係日本嘅作者嚟嘅，佢叫做松浦彌咁其實佢咧寫嗰本我記得我睇過佢，因為我睇過佢好多書嘅。咁其中一本咧就叫《倘若人生是一場旅行》啦。咁喺嗰度咧，我覺得好深刻咧，就係佢話佢去美國嗰邊行山，因為佢日本人嚟，但係佢係周遊列國咁樣。去日本行山，唔係，sorry，去美國加州行山嘅時候咧，咁佢就話即係要好艱難去行一座山嘅。其實佢真係要跟嗰啲行山團去行山，但係當佢行山嘅時候咧，佢就覺得呢個人生，即係佢令到人生嘅道理咧，就係話佢話人生係好孤獨嘅，即係佢覺得係因為即係人生就好似行山一樣，即係本來你都有同行者，但係你點樣行到個山嘅高峰，或者去繼續行呢個山，其實都係你自己去行嘅啫。即係所有嘢你都係即係要自己去做，自己去面對嘅。咁佢就話諗到呢一樣咧，跟住佢就唔知流晒眼淚咁樣，即係好感動咁樣樣。所以我突然間覺得一樣好深刻。你講開旅遊，係啦，遊記，跟住之後我就諗起佢嘅一本書，即係松浦彌太郎嘅一本書，又係講翻話佢行山嘅時候，即係嗰個感觸、嗰個感受咯。即係其實都係嘅。譬如我行山嘅時候，雖然我都有朋友啊一齊行山，咁但係行到嗰座山咧，或者行下大家嘅距離就會越嚟越遠嘅。其實有陣時，即係你都係要靠自己去行嗰座嘅山咁樣，即係好似人生咁，你人生條路都係自己要行出嚟嘅。即係無論身邊嘅人可能會喺側跟幫你啊，但係最後你都係要由自己行出嚟咁樣咯。係啊，即係我自己都有試過，
我試過一次同我朋友去行一個呢邊一座山叫 Mount Taranaki 啦。咁當時我3個人一齊去，咁好神奇嘅就係一個朋友，因為佢身體出問題，佢未到半山腰咧，佢就話行唔喐啦。另外一個朋友咧，佢就因為佢恐高，去到半山佢行唔到啦。然之後咧，其實當時咧最唔應該行上山頂嗰人係我。然之後咧，我係因為後尾一齊同行嘅一個法國嘅男仔啦，佢就一直鼓勵我往山頂上行。其實我快到頂嗰時咧，我已經行唔到嘅啦，因為我已經有一段時間冇咁樣去爬嗰山啦。咁但係佢一直喺度鼓勵我咁樣，我就覺得，我行咗上去，所以嗰時我就覺得，如果當我哋自己踏喺呢座山，或者當你自己你做唔到嘅時候，其實或者你再堅持下就可以做到。呢個係我嗰次行山，我得到嘅一個啟發，即係我會將自己逼到盡。如果你真係逼到盡啦，做晒你可以做所有嘢啦，你都做唔到嘅話，呢個時候就放棄啦。我覺得可能對我嚟講係咁樣。係啊，即係可以衝擊呢一個自己嘅極限咁樣，即係永遠行山嘅時候都係會一路一路啊，我要行高啲，行高啲，跟住衝破自己嘅限制咁，即係訓練毅力嘅一個好好嘅活動嚟。嗯。所以咁，然之後咧，我分享呢一個咧，仲有一個就係普通翻，就係因為其實咁長一段時間咧，我就做過一次到啦，背包客啦，又比較長啦。但係就係因為呢一次咧，我真係覺得我以後咧，我都會去再做翻背包客呢個行為啦。係因為我有一次喺皇后鎮嗰邊一個青旅，印度人開個青旅啦。咁當時咧，我係自己係跳完嘅高空跳傘嘅 skydive。然之後我就覺得我好攰啦，我當時咧仲有啲緊張，一個就係冬天，第一次跳。然之後咧，突然間有一個人將我嘈醒人哋啊嘛，咁我就同佢 say 翻聲 sorry 啦。佢就同我講 no worries。其實呢句話咧好平常嘅，但係我唔知嗰日係因為咩原因或者咩情緒，我突然間咧嗰句話就應咗，即係日本嗰個東野圭吾佢寫嘅一本書，其中有一句話就係咁嘅。佢有一個人，佢可以乜嘢都唔做，佢就可以拯救你，大概咁樣嘅意思。嗰時我就喺佢個 No Worries 入邊咧，我突然間得到呢種感悟，即係佢嗰句話係會帶嚟觸動，之後你感動會感受到陌生人突然間好強嘅善意。所以呢一個咧係我喺背包客當中咧，遇到嘅比較有感觸嘅一個場景咯，所以從嗰一刻開始，我就會相信，可能你生命中或者生活中會遇到好多唔如意嗰時啦，例如面佢你創業又好失敗啦，或者我依家咁有時候揾工又唔順利啦，咁啊各種啦係嘛，咁但係咧就係嗰一次我會相信，無論人生係點啦，你遇到嘅人咧，佢都會俾你善意。係，即係呢個係我另外一個感觸咯，就想分享翻俾大家。好，好多謝晒大家嘅分享。嗱，諗起依家天氣咁好，我都想去行翻座山啊！呢個嘢，冇問題。係啦，睇下有冇機會大家可以一齊行下咁樣啦。嚟緊未來，係啦。咁好，跟住我就不如就到我去分享下我今日想分享嘅一本書啦。好，呢本我就睇電子書嘅，呢本我就show 個 cover 俾大家睇下都可以。嗰本書叫做睇到慢速生產力啊，咁英文個書名叫做 Slow Productivity。咁個作者咧叫做 Cal Newport 啊。咁Cal Newport 咧，佢有一本著作嘅，佢之前叫做深度生產力Deep Work。咁所以咧，佢後來寫咗呢本書咧，其實同佢之前寫嗰本深度生產力咧，就形成咗一個對比啦，形成咗一個對比係啦。
即係可能佢之前都係一路好追求一啲我要極致生產力嘅人嚟嘅，係啦，要做好多嘢，要快，要好有成效啊！嗰個生產力咩都要快啊嘛！而家講好多即係好多時話咩都要快咁樣啦。咁到後來佢寫咗呢本書《慢速生產力》咧，就可能佢想再去可能佢多咗，佢當佢對於生產力呢樣嘢多咗理解嘅時候咧，其實佢就可能再想寫多呢本書，去就分享多啲佢另一邊嘅諗法咁樣啦。咁其實我本身咧就想都諗過分享我最近睇咗一本書嘅，叫做《越平靜越有生產力》。咁咧同呢本書咧都有少少都幾相似嘅，即係啲概念嘅諗法。咁但係咧後來我覺得都係比較中意想分享《深度生產力》呢一本書，即係我之前就咁深度嗰啲生產力，就呢本書裏邊係講啲咩咧？就話其實我哋依家嚟到我哋呢個好多時啦，我哋呢個世代好多時咧就追隨好多咩都要快嘅，咩都要做好多嘢啊，做好快，好有生產，咁樣先至為之係我即係追求一個好快好極致嘅生產力啊。咁但係往往造成咗啲嘅另一樣嘅問題就係話會 burn out 啦。會做或者有啲時候，我覺得自己唔夠生產力嘅時候咧，冇做得好多嘢嘅時候咧，會有個生產力嘅焦慮有個焦慮喺度或者係咁扯爆自己嘅時候咧，就好容易會有個 burn out 啦burn out 咗嘅時候，其實你個人已經係冇電去即係就做到幾多嘢，甚至乎可能有少少即係可能會精神可能都會有影響啦即係去到 burn out 嘅狀態嘅時候，咁對於創業者嚟講，好多時候都會有呢，即係我自己創業旅途之中都會有個感覺，就係會喺個 burn out 嘅狀態同繼續有個維持到，即係要做好多嘢，但同時間要 balance 得到，係到底點樣拿捏到個平衡？我自己都會有時都會學習咁點樣攞到個平衡。跟住就係咁，作者講到一樣嘢就係話好多時咧講到一個概念叫做偽生產力。偽生產力即係話咧，即係由我哋以往傳統我哋係一個勞力工作嘅時代啦，即係流水式生產，好似工場式工廠咁樣生產啦。呢個係傳統嘅工作模式嚟嘅。咁我哋一路以往嗰套管理模式都係，或者工作模式都係咁樣嘅。以前嗰套，或者再遠古啲時候咧，我哋係打獵為生嘅，打獵為生咁樣啦，原始人時代咁樣啦。咁大家都習慣咗，或者個 mindset 上邊已經建立咗一個 mindset 裏邊咧，就係咩都係要快嘅，咩都要係咁流水線生產。總之我做得越多越快，就等於越有生產力。咁但係作者就講到嚟到我哋依家今時今日呢個知識型嘅時代，知識工作嘅時代啦。咁我諗大家依家新世代啦，好多人大家都係做緊一啲知識型嘅工作㗎啦。包括可能係一啲digital 或者係任何 design 即係舉例啦，即係可能係寫作咁樣啦。咁呢啲我都會歸納為知識型嘅工作咧。咁大部分人都係做緊知識型嘅工作㗎。我相信依家呢個世代裏邊，但係去到呢個世代裏邊咧，但係我哋就未必將我哋個 mindset 咧，由以往嗰種對於工作生產力嗰個認知咧，未必去就套用咗依家個世代裏邊，即係未必 adapt 到去依家個世代。咁往往咧，我哋就會不斷追求要例如有個作者講到一個概念叫偽生產力。偽生產力就話我係咪由朝到晚不停開會？例如舉例啦，即係舉例咁樣啦，可能不停開會就等於，或者我不停由朝到晚不停 check 住個 email 個 inbox 就等於係好有生產力咧。原來我即係個睇法就未必係咁樣嘅喎，即係嚟到呢個知識型經濟裏邊就係話
但係可能往往做呢啲嘢咧，會帶俾我哋有好多嘅安多酚。即係安多酚點解咧？因為我哋以往落嚟建立咗個思維方式，就係話我做好多呢啲流水線生產啊，或者不停做好多嘢咧，就等於完成咗好多嘅生產力，係有呢啲嘅有產出啦。即係可能不停開會就等於係有好多產出啦。咁就帶俾我哋自己有好多個偽生產力嘅一個可能少少嘅假象，即係俾咗自己係可能未必真係一個實際有一啲好大嘅 output 嘅，未必實際係對於個 work 係冇好大嘅 output。咁作者提出有個概念啦，即係偽生產力啊，即係我哋可能會即係叮一叮會諗一諗，係咪嗰樣嘢係咪真係會帶嚟到一個實質生產到一啲嘅結果嘅嘢咧？或者有時可能未必係嘅，但可能個感覺上好似係，但係實質係咪真係咧？就開好多會或者係好快覆好多題，由朝到晚開住個 email 去睇，係咪就等於好多？或者開住個 Slack 去係咁 send 好多message back and forth 咁樣，就等於係好多嘅 output 出咗嚟咧？又往往又未必就等於係嘅。即係作者提出呢一個咁樣嘅，即係可以有個咁樣嘅諗法啦嚇。咁作者就提出啦，有3個 principle 嘅3個嘅 principle 咧，可以幫到我哋去實現到更加好嘅生產力。就相比起追求一啲要好快啊好多嘅生產力嘅生產模式咧，咁佢提出咗3個新嘅諗法，就係一個慢速生產力嘅諗法。咁咧個 principle 咧就係第一個咧就係話做少啲嘢，即係少做一些事情。咁點解咧？因為係focus 啊，我諗最主要個諗法就係 focus。例如我一日裏邊，我係 focus 做呢三件事嘅，咁佢就可以好專注，好 laser focus 去將呢三件事係做到最好啦，即係 focus 咗好啦，咁樣就可以俾到自己一個可能我咁樣理解啦，大腦會有啲俾多啲 bandwidth，你個大腦可以去好專注去 focus 去做好呢件事啊。咁而相對比起咧，你要做好多唔同嘅事之間咧，不停喺度切換緊個大腦。咁其實當中都會有啲叫 switching cost 啦，切換嘅成本啦，你不停喺度可能好多瑣碎嘅 task 嘅時候。咁而呢啲好多瑣碎嘅 task 去不停喺度切換之間咧，咁其實對於作者就會有個 term 叫做 administrative 嘅 overhead， 即係一啲嘅行政嘅稅啦。即係其實你個腦咧，其實呢啲咁樣嘅切換之間咧，可能你嗰時又覆下 email， 呢個時候又喺度 back and forth send 緊啲 message， 咁呢個時候又喺度做緊啲 paperwork 嘅。咁其實中間已經會用咗好多啲瑣碎嘅時間，或者係啲切換你個大腦切換嘅時候，你都用咗好多你嘅大腦嘅時間，或者去適應嘅時間，有個 cost 喺度。得啦，即係貪多就未必係好嘅，即係可能呢個諗法，就少做一些事情。咁除咗一啲瑣碎嘅事情，一啲 admin 嘅唔好去太多呢啲瑣碎嘅嘢啦。另外亦都係去 focus 翻一啲個 task 主要嘅 task 裏邊啦。例如話同時間可能即係舉例啦，我係手頭上有3個主要嘅 project 係 work 緊落去嘅，即係唔好係太多，即係貪多就未必好嘅，即係可以反而係留翻多啲 focus 啊，去專注去做完成嗰幾個想要專注完成嘅 project 上邊。咁呢個係第一個 principle 作者去提出咗啦。咁另外第2個 principle 咧，就係咧用一個自然嘅步調去工作啊。咁同傳統嘅諗法，我咩都要快啊，咩都要最扯咧嘅狀態去完成咧。咁又亦都有一個對比嘅，即係我以我理解，即係用一啲慢啲嘅步調。咁我嘅理解就係可能幫到嘅位咧，就係可以多啲時間去
沉澱多啲我哋嘅思緒。好多時候靈感嘅嘢就係可能係需要啲時間去醖釀，所以如果容許自己有啲時間去慢啲，即係用一個節奏慢啲嘅步伐去工作咧，可能都係一個反而係可以幫到生產力嘅一個嘅方式。咁第三樣嘢就係第三個 principle 啦，就係執着於個品質啦。執着於品質就係呢個就容易理解啲啦，即係 focus on 個 quality 啦，即係未必係我要好多以量嘅，唔係用量去計嘅，即係用個 quality 去計啦，即係用嗰個係啦，專注係個品質，做到個追隨住個追求品質。咁如果我即係或者咁樣舉個例子啦，就係話理解點樣用一個慢啲嘅步調、慢啲嘅節奏去工作，然之後咧亦都去俾個空間時間自己去追隨住嗰個工作嘅生產出嚟個品質咧。咁個例子咧就係用一個 Steve Jobs 嘅一個故事嚟做個例子。咁啊，大家聽過 Steve Jobs 嘅故事就係話佢曾經就俾佢自己間公司炒咗啦。即係我唔知呢個故事，即係後來就係話佢就去咗佢個大學裏邊，我唔記得個先後次序點啦。喺個大學裏邊咧，佢就其實係 quit 咗大學，跟住其實佢就喺個大學裏邊咧，每日喺度唔知係悠閒啲咁樣啦。但係佢就會去上一個堂咧，就係去識堂嘅，佢會睇好多或者鑽研好多啲文字嗰個點樣去嗰個 design， 鑽研個文字嘅 design。咁再到後來 Steve Jobs 嘅故事，大家都知啦，佢就去翻佢嗰個開始咗 Apple，應該佢話 start 咗 Apple 呢間公司啦。佢就翻翻去，就然之後咧就用翻佢喺嗰段時間醖釀咗落嚟、沉澱咗落嚟嘅嘢。就係佢對於呢個文字藝術嗰個鑽研裏邊咧，其實佢就完全係發揮翻佢係後來喺設計嗰個 iPhone 同埋設計呢個 Apple 嘅產品裏邊嘅佢產品設計裏邊，咁就到後來去好成功啦。嗰個大家都知道啦。咁呢個就係佢舉咗 Steve Jobs 呢個故事做嘅例子。咁佢作者亦都有舉過其他啲嘅例子嘅，我唔係好記得。有啲嘢講係一啲小説作家好出名嘅，去俾一段時間自己沉澱，去醖釀佢個靈感，亦都唔急住去逼住佢哋要馬上要寫到啲稿出嚟啊！去俾時間自己去沉澱嘅，俾時間有自己嘅靈感去醖釀裏邊嘅。咁亦都有舉過啲例子，可能牛頓係咪牛頓咁樣啦，就喺個蘋果樹下裏邊跌咗個蘋果落嚟。咁呢啲例子都有提過。咁如果講呢啲嘅例子咧，就係話想帶出咧，就係話俾個空間時間自己去用一啲嘅慢啲嘅節奏去工作啦，同埋去俾自己去執着於個品質，追隨於嗰個 quality over 個 quantity。咁最終可能去到最後，其實可能反而帶出嚟嘅可能得到更加多嘅，對於嗰個生產成果裏邊得到更加多。咁去到呢度咧，就講完咗作者佢提出咗個3個慢速生產力嘅 principle 啦。咁然之後套用翻我哋依家呢個新世代嘅環境底下啦，依家現今呢個知識型工作為主嘅社會裏邊咧，帶俾我哋嘅 insight 係咩咧？就係帶俾我哋一個反思，就係話到底我哋依家去到依家呢一個時代，我哋係用啲乜嘢去衡量個生產力咧？係咪話仲係要好似以前咁樣嗰套流水線工場生產咁樣？呢個員工佢真係由朝到晚工作12小時唔停，就等於一個好有生產力嘅員工咧？咁呢個就帶俾我呢個反思，可能唔係咁樣嘅喎，可能未必係咁樣嘅喎。反而呢個或者我哋係作為一個自由工作者、一人公司，或者係作為一個僱主咁樣啦，作為一個唔同個 angle 咁樣去諗啦。我哋呢個反思，我哋做一個管理咁樣啦，做 management 咁樣好啦。我哋應該對呢個公司啊或者員工嘅期望，到底生產力嗰個期望係咪要
有啲 adjust 咧，同傳統嗰種流水線生產嘅社會，去到依家知識型工作嘅社會裏邊，可能個 management 嗰個 mindset 都要有啲轉變喎，或者未必係一間企業裏邊啦，可能係我哋作為一個自由工作者、一人公司或者自由自主嘅創業者咁樣啦，我哋對於自己嗰個work-life balance，我哋點樣去 balance 翻自己嗰個 workload 啊？我哋對於自己個生產力個期望，可能都有一啲要有一啲新嘅諗法啦。即係可能就係話最後就可能未必下下要係取到自己好 burn out 嘅，即係未必話每日都要12個小時工作咧，就等於我係一個好做得好多嘢啦，做得好多就等於係好啦，未必係好反而可能係用另一個方式去 measure 我哋嘅生產力，或者呢個本書咧就帶到俾我哋一個新嘅諗法啦。係啦，咁去翻延伸閱讀咧，就係頭先講到另一本書啦，叫做越平靜越有生產力。咁呢本書係另一個作者嘅，但係我覺得喺呢本書個作者同呢本書嗰個作者嘅諗法咧，都有好多相似嘅地方。即係佢係會由以往我追求一個極致極速嘅咩都要快嘅速食嘅一個生產力，要快要多要 work 好多嘅嘢好碌去到後來係有個新嘅諗法，就係未必係咁樣嘅喎，可能係慢啲落嚟啦，平靜啲落嚟去 work 啦，反而係帶嚟到更加多更加好，應該更加好嘅結果，更加好嘅 output。咁呢個就係我想分享嘅呢一本書啦，慢速生產力係啦。咁大家有冇啲咩感想，或者有啲咩想大家係探討分享下咁樣咧？我想分享下咧，即係你頭先話而家有啲人即係好似係咪做12個鐘，跟住之後或者係成日睇住個 email 咧，就已經覺得自己做咗嘢咁。咁我呢個咧都好有感受，因為我覺得正係譬如即係公司即係可能會有啲人啊，啲同事其實即係佢哋會覺得我全日坐喺度咁樣，我不停喺度 check email 或者不停 send email 咁樣咧，就係覺得自己係好 effective 啦，我已經做咗好多嘅嘢。咁其實實際上唔係，即係實際上都唔係呢回事。咁即係可能有啲人咧係將嗰個 email 即係喺度慢慢喺度鬥，即係鬥一段好長嘅時間，但係其實寫啲好簡單嘅嘢，或者想表達嘅意思可能係幾句已經夠嘅。同埋而家呢個年代咧，又有 AI 咁，我哋寫 email 咧都有 Copilot 去幫手去執咁樣嘅時候咧，即係其實我哋做嘢就可以真係快好多咁樣樣咯。即係可能我自己覺得就可能有啲人就可能會覺得我長期睇住 email， 甚至我假日嘅時候都睇，咁就證明我自己係一個好勤力啊，即係好係啦，即係一個好勤力嘅人咁樣樣啦。咁係啦，其實我有時咧，我哋都同啲朋友討論過其實某程度上可能嗰啲人係即係佢哋會係有一個名詞叫刷呢個存在感咁樣樣啦。即係其實會有啲人即係未必係對個生產力真係有幫助咁樣樣啦。不過呢個係個別嘅例子啊，咁當然都係有好多人都係真係好努力咁樣樣去做嘢咁樣樣。不過我就覺得喺而家呢個世代嘅話咧，就即係其他譬如 AI 好多科技咧，已經可以幫咗我哋好多喺日常工作嘅嘢啦。即係我哋都未必真係需要話即係成日都會坐定喺度喺個電腦前面去埋頭苦幹，先至算係一個高生產力嘅人咯。係啊，十分之認同。講完。你又令我諗起Cal Newport 咧，我啱啱都有講佢有個 deep work 啦，但係就唔同範疇嘅。咁但係咧，你講呢個即係反而係要放慢啊，唔好盲目追求生產力咧。令我又諗起第二本書咧，之前好紅嘅，叫《人生4000個禮拜》。
係啦，佢呢本咧又係講，即係其實佢都好大膽咁樣推翻我哋即係流行咗好耐嘅生產力追求呢件事，因為即係亦都有曾幾何時一個時段就係有生產力先至即係會即係無所不用其極地去用好多唔同嘅mini tool 啊，或者用好多 apps 啊，用好多 productivity 嘅工具啊，你下載好多唔同 app 啊，咩番茄鬧鐘啊，跟住又依樣嗰樣去追求生產力嘅。咁但係即係感覺上咧，呢兩本書咧都係即係有少少推翻呢個概念啦，反而就係即係勸我哋要放慢啊，然後慢慢去做啊咁樣。而4000個禮拜嗰本書咧，亦都係講就係話，佢話你要即係接受人生係有限嘅，所以你無限地追求生產力咧，其實反而係即係會令到你點講咧，冇機會錯過。點解？即係但係冇機會錯過唔係好事咩？即係我即係咩大人才做選擇，即係我小朋友才做選擇，我大人就所有都要啦。咁我唔想錯過喎咁樣。但係嗰本書就有講咗，佢就錯過咧，反而係令到我哋嘅選擇更加有意義咯。即係例如我選擇做 A 而唔做 B 嘅話咧，咁我選擇 A 呢件事對於我嚟講係更加有意義咯，因為我係放棄咗 B 而去做 A 係啦。咁所以其實即係佢嘅意思係話，咁會令到你喺做 A 呢個選擇嘅時候係賦予咗一個更加多嘅意義咯。講到呢個想補一個咧，即係話講到分享到偽生產力呢個問題，即係因為我哋以前做 IT 咧，都會經常出現呢樣嘢啦，就不停咁開會啦，你好似每一日都好忙啦，你忙到可能上個洗手間啊，或者飲啖水，好似都冇時間咁樣。當你忙落嚟，你就會發現，今日好似冇飲水喎，好似我今日就其他咩都冇做，就咁樣時間就過晒去啦。咁我哋以前都會經常出現咗呢種問題咯。咁當時咧，我哋喺做 project 嗰時咧，就諗到另外一樣嘢。咁你既然話不停咁開會解決唔到問題，咁我減少開會係咪一個問題？係咪一個方式咧？咁後面咧，我哋最後咧，確實我哋都會有去揾突破啦，例如學一啲敏捷嘅方法論啦，咁樣去做呢件事啦。咁但係我哋最終發現一個比較有效嘅就係我哋結果為導向，即係話假如咧我呢件事可能呢個 deadline 可以做完嘅，咁我就無論你話你最後 last minute 做啦，或者你提前做完咧都冇問題，只不過話你交付嘅 outcome 咧，同埋你嘅 quality 咧都係符合我個要求嘅。咁呢種 flexible 嘅模式咧，我覺得話對我哋嚟講咧，第一個節奏可以自控嘅，第二個咧。即係話我哋 flexible 之後咧，係從管理上或者我同個人同人嘅相處啊，咁樣呢種模式上咧，覺得會更加融洽咯。所以我哋呢個係我自己喺工作當中會遇到嘅比較好嘅例子，即係比較貼近嘅例子啦。咁我亦都話後面有從另一種，即係話自己生活啊，或者自己要做其他嘢，都用過呢種方式，即係話我唔睇過程係點嘅。我要睇我結果，我有冇做好啊？咁樣有時咧，反而喺呢個角度上，我哋會將事情會做得更好啲。因為過程你又覺得做下，好似唔係咁，做下呢樣係 paperwork 寫下又唔寫，或者嗰部有個 email 嚟啦，我再處理下，可能到最後咧冇一件係真係做得好啦，真係會有好大嘅呢種情況。係啊，係啊，好，多謝大家嘅分享，係啦，咁我都係啦，我就都 inspire 咗我咧呢本書都諗到就係話，去到依家即係我自己觀察啦，即係越來越多依家呢個知識型工作型嘅社會啦，或者去到呢個新世代嘅工作嘅模式咧，就越嚟越流行嘅。點解大家都會係多啲中意係一啲 slash 啊 project base 嘅工作啊，或者係remote 啊咁樣嘅方式 flexible 嗰啲方式咧嘅工作咧？咁其實就同以往傳統工作、傳統嘅工作咧，就係會 expect 我要坐定嘅 office 裏邊，可能真係坐足
朝九晚九咁樣就為之一個好員工啦，好優秀，即係我日日坐足喺度噶啦，坐足俾你，咁樣就或者係咁其實做套用喺企業嗰個管理上邊咧，就話其實佢哋應該要有啲新嘅諗法、新嘅思維嘅諗法咧，就話未必係用一個工作時數去 measure 嗰個output， measure 做個 measurement， 就可能反而係會係好似大家咁講話多一啲新嘅工作模式，好似話頭先話敏捷嘅模式去做一個project 嘅 management 啦，或者用一個成果導向嘅諗法去做一個 management 啊，咁呢個就係套用喺企業裏邊嘅。咁另外就係頭先阿叻提到咧嗰個例子，其實都係書中裏邊個作者個例子嚟嘅，即係好似可能依家講大家有時可能 remote work 啦，或者喺公司裏邊做嘢咧，都會覺得係咪我喺裏邊開好多嘅會啦，每日個議程裏邊咧 Canada 咧 show 到俾老闆睇，我係 full 晒㗎 Canada， 等於代表我做咗好多嘅嘢咧，又可能未必係，即係作者講個例子就話，就會變咗可能喺個 email 好多 back and forth 嘅，或者打開嗰個 Slack 啊，即係 IM 工具度好多嘅溝通，好多 back and forth， 但反而會唔會變咗係個時間用咗喺呢度，但係實質上都邊到底嗰個 output 到底係產出咧，就可能嗰個 measure 嘅方式到底係點樣咧？係可能都係會係未必係，可能會有一個新嘅諗法咧，即係可能 measure。咁亦都套用喺依家大家作為一個 slash 啊，新世代嘅工作者啊，亦都會係套用得到，就係可能我會諗係點樣去 balance 到我哋嗰個 work life 嘅 balance，去點樣可以係有一個新嘅諗法咧，俾到即係個 workload 上邊。咁我係啦，頭先 Connie 講以前個 Deep Work 呢本書我都有睇，我以前都好中意睇好多生產力嘅即係 productivity 嗰啲書嘅，係啦。咁依家就最近就睇咗呢本係啦，同埋頭先講個越平靜越有生產力啦，咁都帶咗俾我一啲新嘅諗法，即係對於生產力呢樣嘢係啦。咁希望大家都係中意呢本書啦，中意呢個分享啦，係啦。咁樣就係啦，講到呢度，我哋今日呢個讀書會就差唔多啦。咁我哋係啦，嚟緊咧，我哋繼續都會有咁樣形式嘅活動嘅，因為我都想我哋社群裏邊啦，HKES community 裏邊啦，都有多啲嘅 knowledge sharing 咁樣嘅嘢係呢個元素喺裏邊嘅，所以我嚟緊都會每個月啦，咁樣我哋都會繼續有咁樣讀書會嘅活動，咁大家都可以 feel free 繼續 join 我哋嘅活動啦，都希望可以繼續同大家互相交流，一齊學習咁樣嘅。咁樣另外咧，我哋都除咗咁樣交流學習之中啦，咁我哋亦都係有個 networking 喺裏邊嘅，其實大家都互相認識咗之後，咁所以我哋亦都有開咗個 WhatsApp 嘅小嘅群組啦，咁大家都 feel free 可以再介紹下自己又可以啦，或者分享翻你頭先介紹過嘅嗰本書啲延伸嘅閱讀都可以分享下，咁樣就大家可以喺裏邊互相認識下，互相 connect 下咁樣啦。係啦，咁我哋今日就到此為止啦，好多謝大家 ，thank you，拜拜。 Thank you，拜拜。